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節瓜炆排骨。呢個排骨咧係街市買嘅新鮮排骨，大約1斤重。節瓜3隻，買咗4個半港紙。咁佢9蚊2份蔬菜，呢個係其中一份。另外有啲浸咗嘅冬菇啦，有啲薑同埋蒜頭。呢個節瓜咧，我哋用個生果刀刮咗外皮佢。有網友咧話我好慳家，出咗芽嘅蒜頭都食。出咗芽嘅蒜頭咧係食得嘅，佢比未出芽之前咧個營養更加好添。出咗芽嘅薯仔先係唔食得。呢個排骨咧，我就中意用少少麵粉落去洗乾淨佢。咁用你自己中意嘅方法洗乾淨就得㗎啦。先煎一煎呢個排骨，煎到金黃咧反轉，落我哋嘅蒜頭把爆，薑。煎到兩面都金黃咧，就加埋我哋嘅冬菇落去，加埋呢個節瓜。加呢個熱水，咁熱水唔使加太多嘅，因為我哋係燜10分鐘到嘅。如果你要排骨好腍嘅話咧，就先燜咗啲排骨30分鐘，然後加節瓜落去燜10分鐘。調味咧，我哋俾翻些少嘅鹽啦。咁如果你中意濃味咧，亦都可以加啲雞粉或者鮮菇粉都得嘅。冚蓋燜10分鐘，可以用呢個中火燜佢10分鐘嘅。收一收翻個汁就得噶啦。你見呢個餸咧係咪顏色好淡啊？但係唔好落生抽或者老抽，落咗豉油咧，呢啲節瓜係會酸嘅。呢個汁收到差唔多乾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上碟。